咁我姓張啦，叫偉律師傅啊咁啦。咁我自己咧就係阿媽，佢本身就係做開玄學咁樣。咁跟阿媽咁耐之後咧，就對玄學都會有啲興趣啊。咁去到除咗了解面相、手相、摸骨、八字，咁跟住咧就會再學下其他嘅嘢，其他嘅師傅，譬如學下呢個奇門遁甲啊、紫微斗數啊，咁樣都會有興趣去睇嘅。好啦，咁今日嘅會慶嘅主題就係赤馬流年趨吉避凶啦，咁樣。咁個會其實咧就會想講下少少呢個點樣可以增運啊咁樣，因為即係嚟緊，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遇到啲咩事，遇到啲咩運，其實都會有一個佢天上俾我哋，即係好似八字、紫微斗數。其實你睇落去嘅時候，其實佢紫微斗數嗰樣嘢嘅時候咧，佢會睇得到究竟你嘅夫妻宮啦，你夫妻係幫你啊定點樣，或者係睇你嘅兄弟宮啦，你兄弟宮好唔好啊？或者睇下財帛宮，你嘅事業應該向邊個方面啊？所以有個大方向上面嘅，咁我哋跟嗰個方向咯。但係無論你係咩技術都好咧，其實冇講你嘅今晚係食飯啦定食粥？你係食壽司啊定係食龍扒？只係有講，究竟你有得食定冇得食？各位師傅認唔認同啊？係啊，所以今晚咧個重點喺後邊，咁前面嗰啲我哋略一帶嘅。好朋友仔係咪可以過？打頁。咁呢個唔重要嘅，望下算啦。再下一頁。重要啊！好啦，呢個就重要啦。咁我哋咧，以前啲人其實好多時唔識字嘅，喺通勝咧，主要就睇呢個圖，睇下呢個小朋友。係啦，第一件事就睇下有冇着鞋。佢冇着鞋咧，嗰年就水浸㗎。睇下有冇戴帽。啊，冇戴帽就容易有旱災。係。跟住咧，第三樣嘢重要嘅嘢咧，就係睇下究竟豐唔豐身。有米就有米，冇米就冇米。咁其他嗰啲咧，就睇下佢嗰兩句詩講啲乜嘢。咁最緊要就係現代人咧，就要睇蠶絲、桑賤、自令蠶稍少。即係其他咧，你哋識唔識唔緊要，但係咧呢個蠶咧同埋呢個絲咧，其實就係講經濟。你經濟如何係呢一個？好啦，咁下一個年年都有災㗎啦，唔使諗。好啦，春夏水流洪啊，咁老衛有災疫，即係話明年咧小心洪水。即係凡係熱火嘅年份，第一件事就唔係火燭，第一件事係洪水。所以出年嘅水係好勁嘅。咁你有洪水咧，就必然跟瘟疫嘅，你都唔使諗嘅，黐埋一齊嘅嘛。好啦，咁成對嘢裏邊咧，就係嗰句天從變絲少，係揾食艱難唔慘。咁啊，桑殼啊戰成龍，好多貨賣唔出，即係啲樓啊定乜嘢嗰啲嘢就擺咗喺度，戰物鬥蟲嘅。六畜多瘟瘴咁無論係呢個因為其實以前啲人儲錢係牛啊、豬啊、雞啊咁樣嘅，咁如果佢嗰啲咧多問題咧，其實佢哋揾食都會難嘅。一大一樣嘢，人民少卒中，即係話呢啲六畜對人嘅影響就冇咁多。總之就春夏之間嘅洪水會好犀利，咁啊低洼嘅地方就要做準備咁咯。可以再播。咁呢個天官賜福圖咧，就係最多唔同嘅算命師傅都會攞出嚟講嘅。無論你係財運，無論你係桃花運，無論你係有運。
定係冇運，都係離唔開呢個圖嘅。呢個圖咧就係阿蔡伯利師傅攞出嚟嘅譬如馬騮嘅，佢明年嘅文昌就會出現，係啦。咁屬羊嘅話咧，咁佢有太陽咧，佢又會機會會多啲。咁你話，即係我比較中意講啲問題多啲。呢個圖咧，好多師傅第一件事睇就睇下自己好唔好。但係通常我睇呢個圖第一件事睇咧，就睇下邊一格白雪雪係白板嚟嘅。咁今年嘅白板咧就跌咗落去人。咁所以屬虎嘅人咧，今年係冇吉星，靠自己。好啦，我哋作為一個師傅，最重要係俾希望人哋。咁呢度冇吉星嘅，咁點樣去解釋呢件事俾啲客聽咧？就睇下呢個人嘅對面係乜嘢。咁人嘅對面係身，佢有個機會咧，就會六衝咧，就會借到一半嘅力落去。你咁諗就得㗎。今年啊，屬老虎嘅運啊，都唔錯㗎。佢有文昌同驛馬。咁樣同啲客講咧，咁佢就自然好開心㗎。千祈你就唔好同佢講，你心知鑊就知㗎啦。咁呢個鑊咧係幾時咧？1月，即係嗰邊冇吉星，佢係人有1月嘅話，咁就領兩嘢啦。咁佢1月就要小心。好啦，咁有啲咧，你以為佢有吉星，但係天解唔係吉星嚟嘅。天解嘅意思係咩咧？逢凶化吉。聽清楚喎，我哋成日都講咧，我哋書裏邊嗰啲嘢咧，老祖宗俾我哋嘅智慧咧，係好特別、好有趣。逢凶化吉咧，你就要聽到逢凶兩個字。化唔化到吉唔知。咁如果個八字裏邊你係老虎年辰月出世，咁你份工就要小心。好啦。師傅，講下嗰5啊。明年個5咧，就有呢個歲駕同埋將星，咁將星係咩咧？將星就係得以為用，咁有個發揮發展嘅機會，但係咧，佢下邊坐嗰3粒咧就大鑊嘅，一個就三刑，一個就係劍鋒。咁三刑加劍鋒係咩咧？咁你最好就捐下血啊，開下刀嘅嘢啊，做下針灸啊，放下血嘅嘢或者少少地你都要做個驗身。因為屬馬嘅明年就55字刑咧，佢第一個刑咧就係見血光，唔知點解可能咧，即係切蘋果都會揩身手嗰啲咁，咁所以咧揸車咧嗰樣嘢咧最緊要綁好安全帶，咁第二咧55字刑嚟3刑咧。咁23係咩咧？咁唔知啦。23，咁呢個刑咧就係官非嚟嘅。咁你睇下有啲咩官非又走埋嚟咁。所以太歲咧，太歲當頭咧就好簡單嘅啫，同一件事做2次。如果你當頭起嘅，咁就雙喜臨門。即係出門口唔記得帶鎖匙啊，出門口唔記得帶銀包啊，咁你叫做太歲雙頭。咁叫自刑。咁你請人食飯就唔好請1次啊，請2次，咁就 OK 嘅，咁就贏咗㗎啦。破財擋災係真理嚟嘅，呢個係。記住，破財擋災啊！咁呢個5咧，其實咧今年個5皇位咧都有喺度嘅，所以如果個八字裏邊係老虎年辰月5人，咁就有個問號喺度啊，最好就去拜下神啊，拜下太歲啊咁樣，做下放生啊咁啊做啲功德啊，散下錢啊，幫下人啊咁樣。咁幫人裏邊咧最好捐乜嘢咧？如果見到3刑咧，咁你要捐錢咧，其實係有個小貼士啦，唔好話學問啦，大家
我都係學緊嘢嘅地方嘅啫。如果你想個仔讀書叻啲嘅話咧，你就最好幫人捐學校。如果想父母健康好啲嘅話咧，咁你就幫人捐醫院。係啦，咁如果你想有運行嘅話咧，就捐火石。所以呢個佢五黃入去嘅話咧，最好就捐棺材。係啦，咁你話香港冇捐棺材咧，咁東華三院有義莊啊，有嗰啲東華三院幫人執葬啊嗰啲咧，你專門揾嗰個部門去揾嗰件事去捐。最緊要咧，你捐咗係同生命有關嘅嘢咧，咁你嘅生命就得以有個保障，叫我哋譬如光之災就念咗絕啊嘛，係咪？咁你打埋個底做埋放生，咁咪雙重保障咯，係。咁咪我唔知大家師傅啦，即係各有各法啦，係咪？咁我只係分享少少我嘅睇法啦，唔好講深刻。好啦。咁其他嗰啲我哋時間有限，你再調。如果咪講唔切。好啊。問多一個問題。係。我哋唔講唔好，我哋最好邊個先出年？係喎。我哋要聽最好嗰個。我哋啲 positive thinking。出年最好嗰個咪卯咯。兔仔啊！天德天喜福星八座係喎。你睇下八座天德天喜福星，係啦，佢桃花加咸池，正副桃花都有。更何況你泄漏天機啊！出年東位係乜嘢？係喎。出年東位係咩？係咪？爭過。係得㗎啦。總之你攬住個卯，你八字裏邊有依粒咧，係啦。咁如果依粒喺個年嘅，咁啊恭喜你啦！明年就加油努力；喺個月嘅，咁啊步步高升，努力工作。如果係跟個年咧，咁佢本身病，咁明年係咪會好啊？呢個卯？係。呢個卯明年咪會好咯，係啊。我而家再轉。好，下一個。好啦，呢個就係放大咗，咁可以逐條。好啊。驚你哋睇唔到。哇，犀利。好啦，咁呢個就係四大注意啦。通常啲人最中意睇就係究竟明年邊幾粒要小心啦。咁你加多個老虎落去，係啊。馬係相同嘅，係啦。咁呢個牛啊、兔啊嗰啲，即係兔都係破太歲，但係呢個破咧係破舊立新，好有機會會轉工。咁轉工咧就容易揾到好工。但係唔會轉老公㗎嘛？唔會轉老公，你轉唔轉冇所謂嘅。因為我太太其實屬兔嘅。係咁係，咁佢一定係會可能去旅行去一個佢未去過，或者可能叫咩啊？佢好驚凍嘅，但係佢肯去冰島。係。或者南極，即係佢去北極，我去南極，唔係一齊去嘅。係啊，即係譬如佢好怕高嘅，咁佢突然間做咗佢人生第一步咧，就去玩熱氣球咁樣咯。即係人生一個成就，去破開佢原本唔敢做嘅嘢，而嗰樣嘢得以成功。係。佢如果個運好差嘅，咁你如果咁樣講破嘅時候，咪調翻轉咯，佢個運會變得好好多，可唔可以咁計？一個人咧，好運同衰運咧，係互相咧倚靠嘅，即係如果你冇父母嘅鞭策、老師嘅藤條咧，咁你係唔會讀成書嘅，係啦。即係如果咧屋富當你寵物咁養咧，咁你係會養出個廢人嘅。所以咧，富人咧要貧養。咁如果呢個理論係成立嘅話咧，禍福係相倚嘅，禍嚟嘅時候係逼你去行一條你應該去進步嘅路。係，所以我哋遇到一啲你叫做咩啊？小人又好，或者係遇咗一啲你心裏邊同你過唔去嘅同事又好，其實佢係你嘅天使嚟。魔鬼同天使係同一樣嘢，一定係你有不足，佢先至可以挑到你不足。我遲2分鐘啫，你又嚟話我啲嘢我會交，但係我依家唔得閒。我食埋個飯先嘅，咁你提我去交嗰樣嘢，咁你做啲咩？陣間又俾老細鬧。咁係一定係你自己有不足，人哋先入到位，可以話得嚟，咁佢先係你小人，係咪？或者佢逼到你呢份工做唔到啦，可能你有一份工2-3萬一個月嘅，人工再高都冇用，我心裏面條氣唔順，
咁我就出咗去創業。咁馬雲、馬化騰都有咁嘅時間喎，可能你就係下一個馬雲咧，俾人逼咗出嚟創業，咁唔覺意你就成功咗咧，係咪？咁希望你下一個馬雲啦咁樣。好，下一張。好啦，咁頭先講咧，呢個五黃就係馬。咁呢個五黃咧，你個命裏邊如果係有丙丁嘅，係其實都係計五黃嘅。咁即係頭先講，如果嗰個人個命係馬日，佢係丙午嘅，咁佢就兩個五啊，咁嗰啲就要更加小心。所以你話睇翻呢個圖裏邊，最好嘅就係北位、東位啊，同埋呢個東南位。咁其他都爭啲。咁最差係邊幾個？最差就係呢個南位啦，啊屬馬嘅朋友啦。第二差就係屬老鼠嘅朋友。老鼠咧，佢就坐三煞，係啊。雖然佢係坐6白，但係咧，佢個三煞喺度咧。咁佢今年係一個注定唔平凡嘅一年，即係如果你嘅命裏邊係有壬癸嘅，嗰一處就會注定唔平凡，因為佢冧咗個三煞落去，即係頭先講，如果佢係壬年、辰月、馬日、壬子時，咁佢嗰年就真係都幾富貴，應該要買6合彩。人生嘅嘢咧，總有高低嘅。當去到一個低點嘅時候咧，你一個極速反彈，有機會中6合彩。係啊，千祈唔好放過。係啊，行過路過，千祈唔好放過。人生嘅永遠係充滿希望。最好個財位咧？最好個財位咪8白咯。但係又咁講喎，依家係咩運咧？依家係9運，8咧。蝕咗少少氣，最好個位咧就係、是、你裏邊有蛇，就一定係最好嘅呢個。咁蛇裏邊咁又有神嘅，咁就勁。係啊，咁你今年必定係有喜慶，容易溝到女，容易轉到新工，甚至乎容易中獎。即東南位啦。係啊，咁呢個做法咧，好多人就話。呢個1白係咩咧？個桃花位點樣用？如果個八字裏邊係有己土，係有戊土嘅話咧，咁你今年嘅人緣呢個貴人係會特別好。咁因為你個命裏邊就自帶咗個桃花星，所以將前面嗰個天官賜福圖套後邊呢個。玄空飛星圖，咁你就可以套出究竟你個八字裏邊大概應該點樣行。遇到三煞，遇到五黃，你都必然要去做放生。咁放生放咩？有冇人諗過？真係貴啊！係啦，我就建議咧，如果你真係完全唔識咩叫放生嘅話咧，喺放生嘅裏邊咧，其實我哋係放生嗰個物種嘅，咁有啲人話放龜，我一世都唔食龜咪啱嘅。阿 Sir，我又有丁又有五喎。咁你聽我講，後邊會再講嘅。後邊有星運策略，係啦，唔驚。如果你問我放生，我覺得放生最好就放泥鯭。泥鯭係點都會生嘅物種嚟嘅。而你只要喺海度放到佢嘅話咧，佢即係對於呢個生態各樣嘢咧，就唔會有影響嘅。即係你買一條泥鯭要放咗佢。係啦。但係條泥鯭會唔會已經差唔多已經死㗎啦？冇問題嘅。佢落咗水之後，佢條尾喐兩下就當放咗㗎啦。係啦。咁佢繼唔繼續流力咁樣可以游出去咧？咁樣咁唔知啦。係啊。咁我覺得。因為理論上，你而家你打開餐廳嘅餐牌，全部都預製菜嚟咁，你點樣見到泥鯭咁？咁我覺得
即係少少 tips 啦咁樣。咁如果你話真係唔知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放蝦係最好啲嘅。係啦，海蝦係最好啲嘅，因為你睇下台灣佢哋人放生咧，佢放係即係譬如佢放1噸魚，佢會放翻1噸蝦落去。咁係正月嗰陣時做啊啲。其實放生係日日都做得嘅，係啊。咁如果好似你咁咧，丙午啊定乜嘢嘅話咧，即係呢個夏天咧，你就每個月做一次咯，或者呢個夏天應該都奶奶地㗎啦，係啊。唔係啊，係覺得 OK 嘅，可以控制得到嘅，同埋易搞嘅。咁放蝦其實都 OK 嘅。冇問題㗎，落到你條脷喐兩下當放到㗎。就掉落海啊！你放嘅時候咧，你攞住個袋咧，同佢講，依家咧，譬如我叫陳大文咁，依家陳大文放生你。咁如果你個屋企人有問題嘅，咁你就講屋企人陳大文爸爸咁叫咩名？咁你就而家陳大文爸爸放生你。係放龜得唔得？我唔建議放龜，因為基本上放龜唔會放得好。你都係幾個地方揀，一係放海，一係放水塘。但係水塘裏邊已經好多龜㗎，佢冇咁多嘢食啊！係。我見過有人放貓喎，放喺水塘度。你放啲貓落水塘，啲貓食乜咧？我真係唔知喎。跟住最近見咧嗰啲小紅書咧，有人放米啊，嗰啲金鳳米倒落海，唔知佢哋做乜。係啊，好奇怪啊！我哋講明。好。咁呢個就係放大咗頭先咁嗰個講法啦。咁邊樣嘢要小心啊？咁咯。咁呢個24山圖咧，最重要就係你要睇下個三煞喺邊度。係。凡係三煞所在咧，三煞嘅口訣係乜嘢啊？係可向不可藏。咁五黃嘅口訣咧就係可坐不可向，佢兩個啱啱調轉。係。如果你做嘢，即係辦公室啊又好，台凳又好，總有一條咁嘅線㗎嘛。譬如指山，即係正北，簡單啲講句。譬如呢張台係正北嘅，咁我做嘢嘅時候我就咪向住正北咯。咁點樣化解咧？咁唔該就將你個 mon 或者你做嘢個 keyboard 啊定點樣咧？咁咪一啲咯。扭咗向第二度，咁呢度45度角就一定係正北嘅。呢個都係重要而簡單嘅化解方式，好過你擺5個銅錢。好啦，咁下一個時間關係就睇翻呢個，即係今年嗰個星係邊度空星啊，邊度吉星。其實呢個咧就喺頭先嗰個時空飛星，即係流年飛星圖裏邊轉出嚟嘅。咁佢就將佢原本1、2、3、4、5、6、7、8咧，就配翻邊個係桃花位，邊個係財位，邊個係喜神位邊個係病位邊個係空位咁樣，佢就會講翻晒出嚟。其實咧，呢個二黑咧，大家又唔好睇得佢太差。二黑咧喺九運裏邊咧，佢有機會係財星嘅，有機會。咁你呢個機會把握得好，因為呢一套功夫咧係香港風水師發明出嚟嘅，咁佢係基於白運嘅基礎寫出嚟嘅。所以呢個二黑咧，佢就當病睇。所以呢個係咪真係咁差咧？未必。好啦，講少少點吹嗰啲係嘛？凡係吉位咧，就以動象為主。咁動象咧，你就擺個嗰啲音樂盒啊嗰啲，其實都 OK 嘅，擺杯水都 OK。音樂盒加水就勁啲。擺鐘咧？擺鐘其實係唔得嘅。金鐘咧？你敲佢 OK 嘅。但係如果係滴答滴答咧，秒針滴嗰個咧，嗰個係破碎嚟嘅，唔得嘅。擺缽得㗎，師傅。擺缽 OK 嘅。你擺缽咧，即係朝早點樣敲佢係有個學問。好啦，譬如呢個係吉星。呢個吉星佢點樣去做一個動象咧？咁我少少提議咧，大家考慮下啦。學阿
師傅講我哋擺個頌缽喺度得唔得？得嘅，即使係金黑木都好，最好就黑死佢。第二就係咩運係當運九啊嘛，所以咧你就準備9個1蚊，一朝早就哼落去，1、2、3、4、5、6、7、8、9咁樣咧，咁就係動像啦，明唔明啊？有啲師傅話拍9下嘅，即係你拍得多手都會痛㗎嘛。咁但係你掟9個1蚊落去，一定中，一定係動像，同埋一定係錢。開冷氣唔得。冷氣係有佢動像嘅幫助嘅，但係單冷氣只係動像啫。有聲嘅。要有啲其他嘢，聲 OK 嘅。乜嘢啊？流水當置嘅動像咧，咁你要小心嗰粒波。流水裝置咧有2個情況之下咧，吉像會變空像嘅，即係兩線之間嘅啫。第一就係個波唔喐，我見好多㗎。當你行衰運嘅時候，個波就唔喐㗎啦。咁第二咧就係佢生青苔。一見到佢生青苔就行衰運嘅呢嚿嘢，就吉像變空像，即係有冇用過嗰啲叫做咩？嗰啲保暖貼啊定乜嘢？即係唔係貼係即係俾你損咗，咁啊貼係遮住個傷口，咁藥水膠布。你吉像嘅時候，佢就係嗰塊藥水膠布，佢可以幫你頂住啲災啊，頂住啲乜嘢。但係如果你塊藥水膠布用過，你試下再黐落去咧，都即刻發炎嘅。所以凡係呢啲咁嘅嘢，一定要有佢好與唔好嘅地方。同埋你點樣去運用佢，點樣整靚佢呢個地方咁呢個地方係咩方位啊？東南係啦，東南上咗去放南咗。咁佢東南咧，咁你上嗰個地方好咧，咁你執到好似酒店咁咧，咩都冇。正所謂咧，好似班房一樣咧，佢先至會顯到佢嘅貴氣出嚟。你堆佢咧，能量咧就易分化嘅。你擺8隻區，佢咪分開8份，咪爭啲。唔好堆，唔好擺啊！咁你話坐多啲有冇幫助咧？有嘅。我後邊嗰度就會講嘅。咁病位啊，呢啲五黃位啊，點樣去對付佢咧？就係你盡量唔好喐。咁你話師傅，如果嗰度係冷氣啊、窗門啊、門口啊咁點咧？6個銅錢 OK 嘅。總之你貼6個銅錢對住你喺廳中間度，你可以望得到。咁6個銅錢貼喺度，咁呢個就可以幫得到。咁你話呢個五黃勁啲定係定唔勁啲咧？其實喺呢粒星嚟講咧，佢喺乾宮咧，佢惡啲喎。佢乾宮佢惡啲嘅，同埋咧喺乾宮乾屬咩？乾屬金。如果你走去放銅錢落去咧，佢會再勁啲，你加強咗金嘅力量。所以如果你化呢個病符咧，只可以用白石，8粒白石。即係譬如你個門窗、冷氣、風扇，咁你就喺嗰度黐8粒白色嘅石，佢或者叫白玉扣都得。咁呢個比較簡單啲。咁是非位嗰啲就少少啦，執乾淨，其實問題就唔大。西南位咧，破財位有咩？破財位佢原本都係金嚟嘅，破財係7尺金。咁你放個依個地方咧，其實如果你唔亂擠嘢嘅話，佢就唔會破財。咁你話有動像啊定點樣咧？咁你即係譬如佢係風扇嘅，咁你就掛條粉紅色或者係紫色或者橙色嘅帶。我覺得睡房啊冇問題啦，使多啲啫。你話去冰島嘅，係咪？去城市啊嘛，去冰島去城市啊，去冰島使翻10萬8萬咧，佢就 OK 㗎啦。破財咯！破財其實你請多啲人食飯都 OK 嘅。同埋你睇下屋企有冇啲電視啊、啲家私啊，咁你換咗啲舊家私，換翻啲新嘅按摩椅咁咪 OK 咯。使咗錢就破咗財㗎，呢個唔使擔心。破財從來都唔擔心㗎。換翻2個包包啊 ，LV 啊、Hermes 啊，咁同老公講啊，係時候咯喎，啲嘢舊舊地咯喎。我講錯去過緊嘅。好，下一張啊，真快啲我哋。好啦，
咁我哋無論咩都好啦，咁你嚟緊赤馬紅羊劍咧，其實最重要就係個人好容易好火氣，做蠢事，做嘢好急。咁你啲嘢咧最緊要互相印對，即係我哋揾個人翻嚟互相印對，問下嗰件事點樣做，就唔好一個人去決定，千祈唔好單打獨鬥，咁咧就會少啲。同埋咧，凡係咧佢火旺嘅情況之下咧，就其實就真係好容易有火燭嘅。即係譬如我哋睇人哋嗰個八字裏邊咧，如果火係忌神咧，個火又好多嘅話咧，咁其實好多時都會叫佢小心啲。第二咧就係、無論咩都好啦，預先做好呢個方案啊，譬如你火燭啊或者各樣嘢，或者做人做事最好就有 plan B。化解煞氣咧，就可以喺南方嗰個位咧，就放呢個水啦，或者係銅葫蘆啦。其實呢個係六帝錢會比五帝錢好啲。係，咁你話，師傅，咩叫六帝錢、五帝錢唔識喎？咁你喺個1蚊銀上面寫個乾字，係啊，咁你寫6個乾字，咁咪就係6個六帝錢咯。都得㗎，即係你問，咁你咪揾個 mark 筆就咁寫上去。寫到㗎就。係，因為有啲人話五帝錢睇乜都唔知啊嘛，咁1蚊你識㗎嘛，係咪？個乾字你都識㗎嘛，咩1蚊上面寫個乾字，咁你寫夠6個就走去黐，一樣得嘅。黑色得㗎啦，冇所謂。咁呢個擺水咧，咁我試過咧，有啲鋪頭咧。其實你擺唔到安忍水嘅，咁我就會擺咩咧？我就會擺寶礦力，係啦，咁就擺2支寶礦力，一左一右，咁就得㗎。打開佢啊！你扭開咗再扭翻埋就得㗎。但係甜喎，好危險喎，擺街。你打開咗扭翻埋，佢唔漏出嚟冇嗌嘅，你放心。我試咁耐都冇，試過咁多次都得，係啊。咁呢個因為佢。嗰個五黃最驚係二黑，咁你放2支寶礦力，寶礦力咩色？藍色㗎嘛，藍色佢咪專攝佢二黑。只要5同2唔好走埋一齊嘅話咧，佢哋唔 friend 到咧，個問題就冇咁大。嘅原理就係咁樣。哇！如果係床頭咧，好難擺嘅。你床頭冇照攝落去咯。佢床頭咪有個床褥，佢哋床褥一定唔到角㗎嘛。你角嗰度咪啱啱好攝支嘢落去，咁你咪左一支右一支。係咪？記得要換。如果你冇問題，好似你咁，你到夏天就1個禮拜換1次啦。如果你平時咪1個月換1次咯。記得要換。擺喺床下底啊！唔係，就係你床褥嗰個位。咁擺支嘢點？攝到嘅，一定有位嘅，我就話。下邊。好啦，咁嚟緊咧，我想講呢個咧，呢個係嗰個中原嗰個指數嚟嘅。咁個樓宇指數咪係咁跌嘅，咁其實係咪啲樓死梗咧？我哋可以下一步。係咪死梗？呢個就答案啦。呢個就係答案。全香港最大嘅地產公司係邊間咧？係咪長實咧？係咪新鴻基咧？係咪恒基咧？佢哋啲股價你全部都唔使睇，嗰啲股價全部手做嘅。唯一呢間佢做唔到。呢間先至係香港最大嘅地產公司，佢收租又好，佢賣嘢又好，佢賺最多錢，佢從來都唔係我哋手上面咧嘟八達通入閘嘅錢，對佢嚟講咧，即係，唉，叫九牛一毛啊！咁你睇下佢跌咗咁耐，一條大斜線落嚟，終於趌頭啦。咁如果66趌得頭嘅話咧，個地產其實就差唔多。咁佢趌咗頭係唔會即刻上，未必，可能佢會落下上嘅。但係咧，將來咧，呢個你話會唔會買樓係好時機啊？點樣咧？呢1-2年其實係，即係如果你呢2年裏邊唔買嘅話咧，咁你再到時咧到上嚟嘅時候咧，你就揀唔到好嘅貨啊！咁你咩叫好嘅貨就喺度講，大家研究下，係嘛？即係有啲人話。師傅，今年赤馬紅羊劫喎，係咪唔應該買樓啊？嚟緊香港會唔會好大鑊啊？咁講，但我可以好咁講啦，即係嚟緊香港大唔大鑊咧？就睇下你同我
嘅下一代。即係我哋睇相算命咧，你想睇嗰個人富唔富貴，富唔富貴到尾咧，就睇佢啲仔女。嗰啲仔女肥頭得意咧，散到成隻豬咁樣咧，咁佢都唔使捱苦，你香港苦乜鬼嘢啫？係咪？即係嗰個國家或者嗰個地區值唔值得投資？你咪睇下佢啲小朋友，啲小朋友個個都 OK。你睇美國而家小朋友有邊個生得差嘅？係咪？即係當然係有啲唔好嘅，差比以前係差啲嘅，但係都係豬圓肉樣嘅比較多嘅。我見18歲就好肉潤㗎啦，300磅；25歲就400磅。係啦，所以 OK， 好，下一張。好啦，下一張咧就係、咁你講樓咧就會講埋金嘅。咁個金咧，佢有個特性嘅，佢一掹咧就掹1年嘅。佢一行咧就行幾年嘅，咁佢依家係扯咗上去2萬5金，4萬金我哋香港紙嚟㗎。咁4萬金咧，其實仲有冇得去咧？我覺得係仲有嘅，因為咧美金係會越嚟越值錢。咁啊，赤馬紅羊劫咧喺我眼中咧，我就覺得即係純粹係我眼中啊，因為我未見過師傅有講過，就係覺得個美金已經行到盡頭。喺美金做呢個世界貨幣之前咧，其實係有呢、個英鎊，英鎊係世界貨幣。英鎊係世界貨幣之前咧，就係、荷蘭盾。其實每一樣嘢咧都有個周期。咁、個周期咧，咁你玩盡咗就下一個周期。咁點解個金喺呢2年會升得咁快咧？其實咧就多謝咧就呢個俄烏戰爭咧。咁美國咧就做咗一件事，佢就將呢個俄羅斯嘅資產咧3000幾億咧就唔好叫充公，叫冷藏咗，係啦，即係無論做啲咩都好，都未試過咁樣去將人哋國家嘅錢跌咗，即係叫雪藏咗。咁俄羅斯其實同美國嘅關係當年其實唔錯嘅，係因為打俄烏戰爭雪咗佢嘅啫。咁其實仲有啲伊朗啊、北韓啊嗰啲，咁其實佢哋更驚㗎嘛，點會擺啲錢喺度咧？咁呢個金價代表咩咧？就係、呢個世界咧有個名叫金磚4國，咁佢有個黃金走廊嘅。嚟緊咧，美金就會變咗人民金嘅，人民幣嘅背書就係黃金，所以咧，我覺得佢做係好先。咁呢個我哋赤馬紅羊劫咧，呢個世界嘅改變咧，就會由美元做呢個結算貨幣，轉做人民幣係一個結算貨幣嚟緊。即係咁，我哋60年前就講緊66年係咩呀？66年係呢個文化大革命，67年就香港暴動。咁你再10年前咧，呢個04、07發生咩事？滿清滅亡咯。過2年滿清咪玩完咯。咁你原本用清朝嘅貨幣就變咗國民貨幣咯。咁你再上去係咩咧？再上去1846年咪南京條約咯，咪打敗仗咯。呢啲太遠啦，你快啲，唔係一陣間去講啊你。其實快哇，犀利。係啦，如果美金同人民幣啲人信人民幣都唔信美金嘅情況之下咧，佢下一個咧，美金要揾地方咧，佢一定唔會拎入去人民幣，佢都要揾地方啫。咁你黃金啊鬥升，啲黃金升咗咁多，你突然間跌我1、2成，我死俾你睇咯。所以美金嘅出路就只有比特幣，係啦。咁個比特幣咧，如果有一日佢喺7萬樓下嘅，分批買；如果佢喺5萬樓下嘅，就住買；如果喺3萬樓下嘅，唔使買，借錢都要買。係啦，而家9萬幾喎。咪等下咯，佢仲會再跌嘅。係啊，因為最近陳志嗰個倉爆咗咧，佢要掟翻啲貨出嚟換翻啲錢嘅，因為佢掟嗰下太急，因為政府做嘢係咁噶嘛。你有冇見過人哋買銀主盤慢慢賣嘅？買銀主盤你匿埋眼，有客就賣噶嘛，即係到價同唔到價。陳志啲錢唔係俾政府沒收咗咩？咪就係政府要嘔翻啲錢出嚟啊嘛。
佢要俾特幣去背書翻錢啊嘛。再落嚟係咩？再嚟係旺屬火嘅行業。咁屬火嘅就係呢啲啦，能源啊、石油啊、天然氣啊、太陽能啊，咁樣科技啊、互聯網啊，咁你買晒咧都大鑊嘅，千祈唔好買。嗱，唔好買嘅原因係咩嘅？大家記唔記得七運轉八運發生咩事？係咪97年落去啊？03、04年見底啊？八運嘅本質咧就係、地產要升。咁你升之前，你係咪要有一個即係我哋跳起啊？我哋係咪有一個動作叫踎低啊？2000年科網爆，再03年沙士，淘大賣30萬一層，呢、個咪就係叫踎低咯。咁你依家你行入去買淘大，你買唔買到30萬一層啊？個廁所都買唔到啦，係嘛？所以呢堆嘢得唔得？最尾係得嘅，但係依家係叫踎低期。踎嗰下，阿里巴巴都100蚊啦，你買唔買？係嗰句，係啊。你明白呢個周期嘅原理？我哋叫男怕交，女怕接。我哋算八字嘅時候，一轉大運，一睇到哇，佢逢7年8轉大運嘅就唔使啦。即係咩啊？逢係6啊，即係6字尾年份、7字尾年份，佢都行衰運。因為佢就係要踎低彈起嗰下，佢要轉另一個運啊。所以呢個老祖宗嘅口訣已經話俾我聽啦，男怕交，女怕接。咁做投資都係嘅，但係你今年始終都係丙嘅年份咧，咁你都係要揀一啲嘢嚟到做嘅話咧，咁我建議啦，建議都係做翻呢個華虹半導體啊嗰啲，做翻呢個地產股啦。咁地產股裏邊，地鐵係比較穩陣啲。66係啦。咁你話大陸地產股買唔買得？老虎都唔好買。一定唔好買。係啦，即使佢會彈都好，我都係覺得老虎都唔好買，穩陣為主。咁你話餐飲業得唔得啊？都得嘅，餐飲業都可以考慮下嘅。你睇下邊啲落後，好似依家大快活、大家樂嗰啲咧，或者係維他奶嗰啲咧，係7個1皮嘅。我覺得最值得入手就應該係維他奶。維他奶個息係最好嘅，進可攻退可守，將來退休都靠佢都得。咁當然啦，你咁多樣嘢裏邊，你留翻少少玩呢個比特幣啦，咁嗰啲係增長型。因為佢應該仲，你諗下，如果美金唔得，美金嘅錢要捐晒比特幣，咁佢應該仲有幾多錢會搬落去咧？我即係咁形容啦，大家研究下。下一個，咁趨吉避凶方法1，咁呢個係小弟覺得有效，咁推介下大家試下。好啦。着一件內衣有幾重要咧？咁你貧窮與富貴，你讀唔讀到書，你做嘢專唔專心？第一件事就係內衣。你着對襪都穿窿，你着件內衣都有跡，你個人自然冇自信，行出嚟就冇信心，做諸事都不順。呢個係梗㗎。所以我叫啲客咧，如果你唔行運，呢排做乜嘢都唔得，即係買大啊，開細。買 win 就跑批，買批又跑第批，咁你第一件事就換咗條底褲去。但係打麻雀都會㗎嘛，即係輸咗幾鋪幾底，第一件事就翻入房嗰條紅底褲換一換先，扯佢，係咪？日換我咪要買360幾條。你淨見到個日啫，日前面有個叫貴人日㗎嘛。依家係教你嘅方法，換底衫只係一個其中。如果你嘅日子係甲戊庚，咁你嘅貴人日咧就係牛日同羊日。如果你嘅日干上面係月己，咁你嘅貴人日咧就係老鼠日同馬騮日。咁你個日干係丙同丁嘅，咁你嘅貴人日咧就係豬同雞。如果日干係壬同癸嘅，咁你個貴人日咧就係蛇兔。咁如果你嘅日干係申，咁你個貴人日咧就係虎同馬。哇，好有反應嘅貴人咧，連部機都會興奮。
咁呢個貴人日咧有咩用咧？喺個八字裏邊，如果個客嚟問我，阿師傅我做唔做得生意啊？咁我就睇下佢個八字裏邊神煞中有冇天月貴人星。如果冇呢粒星咧，我勸你都係打公數，因為你唔係一個天上照眷顧嘅人。咁呢粒星咧，你唔記得佢嘅作用係乜唔緊要嘅，總之佢係貴人嘅話咧，你擁有呢個星嘅能量咧，咁你做事咧就無往而不利。好，呢個貴人日換新衫咧就係你準備7條內衣，係啦。咁呢個內衣咧，千祈唔好去買10蚊7條嗰啲拼多多義烏做嗰啲，你起碼都無印Uniqlo咁係咪？咁有啲咩牌子好貴？Calvin Klein貴唔貴？我唔知啊，咁是但啦。總之一個合理嘅價錢，合理嘅用法咁你買翻嚟之後咧，咁你第一件事你就洗咗佢之後，咁你就揾個新嘅紙袋，靚靚地嘅。點為之靚靚地咧？例如 LV 嘅紙袋啦 ，Hermes 嘅紙袋啦，咁你就包好好似禮物咁，有啲儀式咁樣，係啦。咁你就去等邊日咧？譬如甲戊庚火係甲日主嘅，咁我就揾個牛日、羊時或者係羊日、牛時。我就好有儀式咁供奉呢堆底橫出嚟咧，打開佢，最好就點支香薰蠟燭，係啊，跟住就播埋呢個咩咧？播埋莫扎特，凡係神佛嘅嘢咧，才爭啲嘅。呢個莫扎特咧，佢有特別嘅能量嘅，係啊。第幾首教莫扎特是但一首都一樣嘅。通常咧去餐廳食飯咧，由頭播到尾你唔知播乜，佢又冇特別高，佢又冇特別低，係啦。啲莫扎特係一個好傳奇嘅音樂家嚟㗎，佢嗰啲歌咧，你聽過同冇聽過冇分別嘅，你係唔知邊隻係佢嘅，即係唔似人哋嗰啲咩噔噔噔噔嗰啲咁樣，你一聽呢個就唔係就係邊個咯，咁樣望佢莫扎特都冇。總之有一個儀式感，有一個名貴少少嘅包裝，而嗰個包裝你係一個貴人嘅日子同貴人嘅時間，咁你着咗第一條之後咧，咁你就揾個靚啲嘅盒咧，就擺好佢，去到着咗，咁呢個內衣究竟係咪頭先個朋友仔講話日日都要換咧？都唔使嘅，但係咧。一個內衣通常就最好唔好用多過3個月到4個月，4個月係極限嚟嘅。因為咧，凡係我哋日日用嘅嘢咧，佢會有個記憶喺度嘅。咁個記憶裏邊會儲存你嘅情緒儲存你嘅高低運氣嗰樣嘢。咁你話，我着呢堆衫嘅時候，3T 又送，5T 又送，6合彩都中埋嘅，咁你嗰啲底褲你早儲埋佢添。有啲咩第時傾生意就攞翻出嚟着下啦。係啦，咁如果你發覺你着咗一輪之後啦，開始啲功效弱弱地啦咁樣，咁你咪就換個批新嘅咯。總之底橫，你諗下，日日有個即係底衫咁計，咁日日有個貴人攬住你喎，咁你幾有貴氣啊？係咪咁講？所以咧，萬事萬物咧都有佢嘅緣起，其實呢個係緣起，即係等於你出世嘅日子、出世嘅八字。咁你呢件物件出世嘅八字就係你貴人嘅話咧，佢只會幫你唔會害你。個原理就係咁樣，所以定咗個日子，你去着呢樣嘢就會有用。咁你定咗嗰樣嘢係一件比較合理啲嘅物件，即係頭先講你嘅淘寶啊、拼多多係咪唔得咧？都得嘅，咁你自己自由選擇啦。下一個 ，OK。好啦，第二個咧就吸旺氣。咁譬如今年向東或者向南比較好嘅，咁你咪去遠足啦、食嘢啦、曬太陽啦。咁邊個地？尤其是你有重要嘅決定，或者係重要嘅事要做，之前就去吸。咁你再做嗰件事咧，就會順利。
即係譬如你要簽單啊，各樣嘢啊咁樣係啦，或者我要選擇，我要有一份工啊，究竟兩份我揀邊份好咧？或者我依家有2個女朋友，我想揀2個女朋友裏邊邊個好啲咧咁樣啊？或者請邊個伙計好啲好懊惱㗎諗下。咁你咪去鯉魚門石澳或者係北角海濱咯。啊，咁你行完之後，你理論上應該會諗到。好，下一個。好，方法3，床頭。咁我睇咁多類風水咧，小朋友讀唔讀得書咧？第一件事就睇床。如果個小朋友個床頭咧擺咗啲公仔書，咁佢咪睇公仔書；擺旅遊書，佢咪旅遊書。啊，咁以前擺嗰啲叫咩八卦周刊啊定點咁咪講八卦咯。你擺嗰度啊，多啊。咁如果擺乜嘢係會影響個小朋友讀書嘅話咧，咁我哋大人最重要係2樣嘢，錢同智慧。即係佢呢個八字裏邊咧，你金為用嘅，你咪擺黃金喺個床頭，直接就擺定黃金，但係要真金唔銅金唔得。車金好啲。咁擺咗喺床頭之外咧，咁呢個叫做外敷，我哋仲有內服。你將粒金擺落你個水樽度，你日日就飲金水，係啊，金係飲得嘅，你放心，唔會有事嘅。總之你就將嗰個1兩金就擺條落去嗰個水樽度，1兩金就擺喺個床頭度。好啦，有啲人話，咁你加個火嘅氣咧，經過金嘅用咧，就會生為水嘅智慧俾你，係啦，即係我哋點樣去化煞為權咧？呢一招就係咁樣嚟嘅，明白嗎？好，第2樣咧，點解係珍珠？珍珠咧係一定即係喺海裏邊嘅精華形成嘅一件物件嚟嘅。嗱，你塑膠珍珠我唔敢同你講啦，但係如果佢只要係天然形成嘅話咧，佢一定係經過好長時間喺水裏邊聚精聚華聚翻嚟嘅嘢，所以珍珠係可以解毒涼血。佢係水嘅精嚟嘅，所以珍珠係可以增智慧嘅。你睇下佢哋維多利亞女王又好，日本即係美國嗰個黑人副總統又好，佢都係戴珍珠嘅，咁個智慧會好。係咪咩人戴珍珠都會智慧好啲㗎？睇下水係咪你用神？如果水係你用神嘅，你可以試下。咁因為依家火重得滯，一係就用金去解水。一係就用水去解火，係，一係金去解火，化自己為用；一係就水去解個火，化自己為用。咁你個珍珠除咗擺喺床頭之外，咁你咪整多串擺落水樽度咯。咁你咪飲翻個水嚟補翻，咁外敷內服，你咪有智慧咯。養豬唔緊要嘅，佢都係水裏邊拎出嚟嘅嘢嚟，係。所以咁你記得咧，最重點咧就係、是。如果你係真係飲呢個金水又好，飲呢個珍珠水又好咧，你日日要洗，係啦。咁你記得洗翻乾淨，抹翻好，咁樣去用咯。有得鋪嘅嘢換咯，係啦。咁第3咧就係後邊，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丙午年咧係大破大立嘅年份嚟嘅。咁我留意到咧，即係下一代嘅面相都好有肉，所以咧，其實我哋唔使擔心，我哋香港係一個動天福地，都仲有福氣嘅地方嚟。但係呢個大環境之下咧，香港只會越嚟越高嘅啫，越嚟越好。所以其實你話係咪可以買樓投資？我覺得係可以嘅，因為香港始終都係大陸欽定咗嚟生金雞、生金蛋嘅地方。咁經濟上環境有上有落啦，咁你就應該揾機會增值自己。你投資咩都好，都有機會錯。投資自己就永遠都冇錯。你能力越高，先至有能力去增加財富嘅。咁大破大立方面咧，估計中國人民幣咧就會取代美元作為結算貨幣嘅，係啦。所以咧，將來咧人民幣咧就會變咗做咧同黃金掛鈎嘅，咁就會變做人民金，係啦。咁依家咧就打造嘅呢個黃金走廊咧，就係、譬如喺香港攞錢。喺巴西攞金，即係香港入錢喺巴西入金，又或者喺印度入金，香港攞錢，佢有一個黃金走廊，但係香港係其中一個出入口嚟嘅。所以如果香港係其中一個出入口，而你又睇到咁多公司嚟香港上市嘅話咧，嗰啲公司做生意咧，佢第一件事要做咩？第一件事係要買樓嘅。
因為嗰間公司如果要同銀行做按揭借錢、做轉生意、周轉乜嘢都好咧，佢只有靠磚頭，佢先至轉得到啲錢嘅。所以越多公司嚟香港度開，越多公司嚟香港上市嘅話咧，個樓市係會繼續喐嘅。所以你話買唔買自己決定，但係你話會唔會升好多我唔知。你話跌好多應該就差唔多啦。咁人民幣有咗黃金背書之後咧，咁呢個世界咧就會慢慢向中國傾斜啦。咁向中國嘅國力咧就會越嚟越好嘅。咁香港會作為人民幣嘅結算中心咯。咁呢個就係呢個赤馬紅人劫咧，就劫咗美國。如果你仲揸好多美金啊各樣嘢嘅，咁你就要考慮下。嚟香港開公司就會越嚟越多啦，咁開咗就要買樓，頭先講到呢個啦。咁你要做抵押啊，令到香港嘅經濟上行啊，所以將來嘅樓其實有機會上嘅。咁你話鋪會唔會得嘅？鋪未得嘅，但係住樓嘅話應該可以考慮嘅。而美元咧就會越嚟越貶值啦，所以咧佢哋就會逃避呢個貶值，就會揾地方去放，而可以放嘅嘢其實唔多嘅。咁比特幣其中一個，所以咧。儲比特幣咧係將來嘅方向，咁多謝大家。係買人民幣本身就有人民幣，人民幣同港幣其實某個程度上掛鈎咗。反而美金咧，咁美金同港幣各樣嘢，即係你佢總之佢有個過程嘅，就好似譬如我哋0506咁，你之後其實冇幾耐就打第一次世界大戰啦嘛，係咪？佢中間都有個過程嘅，但係你個人過唔過到第一次世界大戰係有每個人對自己條命都寫咗喺度嘅。我哋可以變嘅嘢唔多嘅，但係我哋可以揀今晚食乜嘢係可以揀，我哋用呢個思維就得㗎。